其實咧，我就好建議大家初十咧去自己住或者工作地方附近嘅廟宇拜土地。係啦，土地甚至乎你如果屋企有土地有安土地嗱，記得要有師傅開個光啊，好緊要呢樣嘢。咁點解我哋會拜土地咧？係其實土地係最接近我哋人間嘅神啊。我哋有時去有一啲要求請求咧，佢反而會最容易幫到我。揾個區議員咁樣樣係啦，近係啦，啲貼下地幫你。係啦，咁樣反而土地嘅力係大嘅。係。一間我都可以分享下一個我第一次我哋感覺到土地一個力好大嘅。話說我第一次做呢個冤親債主超度，同啲師兄一齊做，第一次做啊。咁咧，我哋其實就都已經請走晒啲冤親㗎啦，清走晒帶咗佢哋超度㗎啦。咁亦都請走大神㗎啦，即係都燒埋嘢，答謝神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好，問係咪搞得掂啦？收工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喺個單位入邊咧。走廊係冇窗，亦我哋間屋其實對住埲牆嘅啫。好啦，對門咧係一啲打橫開好重嘅個鎖，對門係鐵嚟嘅鎖嚟嘅，我都幾肯定係有鎖。對門係自己嘭